早晨，大大家家好。好。今日係4月20號，而家大概11點鐘咗緊。係啦，咁咧我哋咧就又嚟到我哋一個新嘅旅程啦。咁呢度咧就係重慶啦。咁我哋咧會有一個4日3夜嘅快閃重慶之旅。咁大家繼續去睇啦。喺重慶咧，我哋都係住翻呢個背包10年hostel。咁上到嚟呢，就呢度係佢嘅 lobby 啦。咁又係好似以往嘅背包10年一樣，係有好大嘅客廳啦，有好多娛樂嘅設施可以俾啲住客玩嘅。咁可以自己沖熱水啦。呢度有可以打機捉棋啊，或者打桌球嘅。可以自己斟水啦，沖嘢飲啦。佢每一日咧都可以免費咧攞一支水嘅。女生宿舍咧就喺2樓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房間。咁咧，我哋今次係住呢個4人房啦，70蚊一個床位。每一格咧都係有燈啦，有張台仔啦，同埋有得自己充電嘅插蘇位。而家我身處喺呢個山城景區啦，咁其實呢度個環境呢，係好似咧台灣嘅九份啊，因為佢好多嘅建築物啦、小嘅街道啊、小巷啊咁樣，沿住呢個小山丘咁一路向上建築嘅，咁全部都係啲小店啦、小食店啦。咁空氣都幾好啊呢度，同埋咧我哋嘅民宿咧就係喺正呢一度，咁所以咧落街行啦，食嘢啊咁都好方便咯。呢間咧就係賣葛根酥嘅，係新鮮手作，現場手作包裝。咁咧我哋今朝早餐咧就終於嚟到可以試呢一個灌湯燒賣啦。呢個咧就係好靚嘅灌湯燒賣啦，跟住咧嗌咗2碗重慶小麵，1碗辣嘅，1碗唔辣嘅。咁我哋而家嘗試下呢個蝦餃先啦。其實佢個樣好靚嘅，佢都整到雪耳咁，其實係個皮擰到雪耳咁樣，但係其實都係蝦餃。辣椒不夠可以加，我們家辣椒不辣。即係蝦餃。咩味啊？豬肉出水嘅。咩啊？香港其實咧，佢係包得好靚嘅，嗰啲花，包裝係好靚嘅。咁咧，我都試下。佢個皮咧係好薄嘅。我知點解你話香港味啲啊？因為佢裏邊冇味精啊，鹹啊，所以你覺得香港好味啲啊？香港入邊嗰粒蝦餃係有味精㗎，鹹啊你覺得？因為佢鹹啊，跟住試下呢邊啦，呢個係清湯麵。你試下口味。呢個有味啲。辣唔辣啊？如果清湯嘅話，唔辣。有味。咁我呢個就係小辣啦。今日我哋有早餐。重慶個地鐵咧係沿住咧呢條江河咧行駛嘅，咁我哋咁啱見到佢呢個站咧出邊好靚，所以我哋就出咗嚟睇風景咯。大家睇住啦，呢個地鐵咧係穿過咧呢一棟大廈嘅，係咪好得意呢？我一間食雲南牛肉粉㗎啦。我哋嗌咗2碗牛肉粉啊！咁咧我哋就試呢個米線先。呢個米線咧就係
腍啤啤嘅，一嘢就咬斷。但係佢嘅牛肉就唔同啦，有少少橡筋咁嘅 feel。咁真係唔好食啦，牙好嚼頭，好嚼頭。跟住咧，我呢個係酸辣嘅酸辣牛肉。仲有嚼頭咧，係有嚼頭嘅。佢又唔係話佢係咬極都唔斷嗰種啊，係咬極都唔斷。咁咧，我係嗌酸辣湯，點啊？你嗰個軟又軟過我嗰啲嘢，應該。你試下我呢個，係咪有啲韌度咧？係咪有啲韌度啊？你呢啲係老牛嚟噶。我呢個話晒都係亂牛。喂，點解爭咁遠嘅？但係咧咩料啊？唔知幾多錢喎，20蚊一碗咯。嗰啲碎濕濕，你啲大大塊。Gigi話咧呢一度咧影埋去咧，好似上海啊。跟住落嚟咧，呢個景點咧就叫做18梯，都係咧喺我哋 hostel 嘅附近嘅，行都可以行到嚟嘅。咁佢都係中國色彩嘅建築物咯，但係咧都係超級多人，好難拍片，好難影相。我哋試咗一杯咧西瓜咖啡啊！西瓜咖啡汁，耶！就算平日咧都好似星期日咁多人啊！我哋今晚咧就食呢個重慶火鍋，咁呢度咧就係望住嗰個海景嘅。我哋咧就散嗌冇嗌套餐，咁咧嗌咗呢啲唔知咩菜啊，跟住咧有呢個唔知吊乜鬼肉啊，跟住有嗰啲呢啲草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個鍋底鴛鴦鍋啊！我哋而家試下呢個鍋湯底咧，呢個係我哋呢個係菌啦，呢個係金菇啊，嗰啲鮑魚菇啊嗰味嘢啦，係咪？咁佢真係都好有濃味嘅，好有菇味嘅。咁我唔食辣嘅，而家等阿 L 姐試辣啦。呢個係小辣嘅，哇！啲小辣咧都超級辣，係食唔到啊！點算啊？冇，咁你咪飲下佢咪算咯。跟住咧，呢啲係唔知吊籠啦，吊籠牛肉，點解要清湯嘅？你咁樣咪得咯。唔得啊！我食唔到啊！嗰個重慶嗰個辣嗰個湯底係話咗小辣都好油嘅味感啊！咁我食先啦。OK 腍嘅，我覺得好過頭先晏晝嗰個麵個嚼口。牛肉係 OK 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唔食得辣，真係唔使嗌啊！小辣都好辣啊！嗱，呢個黃鱔需要時間啦，所以我就唔錄俾大家啦。跟住咧，我就嗌咗淮山啦，倒晒落去。萵筍啦，豆腐啊，黑豆腐啊，得唔得啊？得，乜都得，乜都得。你嗰啲唔好理佢都得。嗯。仲有呢個貢菜，我以為起初以為佢係霸王花，但係唔知佢係咩，最後都係唔知佢係咩嚟。而家試下。仲有呢個盆栽靚唔靚啊？倒晒落去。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哋講住食。食完飯之後呢，我哋就行返落去天橋嗰度啦，就可以呢遠望呢個洪崖洞嘅夜景啦。咁呢個建築物呢，呢座嘢呢好得意嘅，由上到下咁樣一路層層落噶。咁呢度條橋呢仲封咗添，好似行年宵市場咁樣啊！呢度晚晚都係咁多人啊。咁我哋就可以睇夜景咯呢度。